出咗啲事，咪諗住賣晒啲車佢算數咯。方便講嘛？人哋公司可以講嗎？咪某公司咯。呢間公司喺深圳依家好大件事，好多人死咗，叫頂咩風？具體係咩事？方唔方便講啊？就係當你俾呢間公司幾多錢，隔咗幾年返你幾多倍咁俾你咯。嗰啲啊，因為我哋之前屋企投資咗佢幾年啊嘛，然之後呢次上晒頭，屋企將所有物業全部攞晒出去玩，依家出咗有啲問題咯。全部物業壓落去啊？係啊，然之後仲銀行拉高評吐晒出嚟啊嘛，然之後掉去嗰間公司。粗略估計總共幾多啊？淨係你屋企？大概接近2000，就咁冇咗。依家就話唔話佢冇，上面暗住咗佢哋，將呢啲嘢叫我哋平移成數字化嘅一種產品，就好似賣嗰啲虛擬幣咁樣啦，平移成呢啲嘢。你仲信？冇得唔信，因為就話你個合同呢就廢咗佢，因為就係話你平移咗，仲有啲機會就咁樣咯。冇辦法，就信多佢一成咯，就咁樣。唔好講2000，幾多人一輩子200都攞唔到喎？你係咪前期有啲甜頭嘅？覺得係啊，我開始投落去，我係投咗200粒落去，翻下，大概都翻咗個600零個出嚟。我而家諗住清本啊嘛，維持下屋企先咯。咁你本來係從事咩行業嘅咧，兄弟？自己開工廠咯，塑膠類嘅。你去投呢啲嘢，你屋企人都知嘅？其實唔係我投，係我媽投。係我媽喺我唔清楚嘅情況下，我屋企嘅物業已經全部暗晒出嚟，就係呢上個月先啱知呢件事。我救都救唔翻。我媽而家成個人都精神好放鬆啦，而家已經。佢哋嗰邊真係將我媽洗腦洗得好犀利嘅，唉，所以我而家只有認命咯。你有咩打算啊？咁兄弟，你覺得我哋有啲咩幫到手啊？我其實就係想了解下部車可以平幾多啫，啲錢出翻嚟，到時養下細路仔咯，再睇下其他嘢做咯，睇下冇咯。我都2個女啦，有翻個男人嘅擔當啊！奉勸下大家，千祈唔好去信呢啲嘢。如果真係要衝呢啲嘢嘅話，大家一定要留翻個最嘅底線喺嗰度。唔好喊，唔好喊啊！唔好喊。你頭先嘅呢個呼籲係好好嘅，我哋都希望借你嘅呢個呼籲呢，就等更多人知道，真係要睇好自己屋企人，特別老人家呢，有時候佢辨別能力唔係好似我哋後生咁好啊。所以一定要話俾屋企人知，冇免費嘅午餐噶，有幾時都會輪到你先。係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好嗱，咁啊，而家我哋幫你叻一叻 A6L 21款嘅，嗰時買嗰部 A6L 咪俾人當傻仔咁睇我咯。點解呢？60幾萬買部 A6L 傻仔咯。旗艦啊？旗艦運動。花草喎。係啊。咁嗰陣時我就自己話想要個綠光車，想追下個尾啫。公里數呢？3萬，黑色深圳牌。有冇可能接受唔見咗一半呢？前幾日有人同我開38。哦，38嗱嗱先咯。都想了解下大概價錢去到幾多？33到35。哦，好。停埋另外一部理想 L9，22年買嘅，236個牌。你22款 Max 版459800喎。係啊，我是第一批嘛，公里數34000到咯，黑色。好多人喺公屏嗰度講加油兄弟，雖然我哋唔認識啊，但係祝你快啲企翻起身。我真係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，真係多謝大家。冇嘢噶，喂，人生嘅歷練啊，起碼而家有條命喺度吹啊，係咪先？就認咗嗰條數當冇咗啦，但係生活仲繼續噶嘛，呢啲嘢。對，你仲有2個女啊，到時收禮金。係開心啲，嚟。我評嘅話就30到31。好，麻煩晒，唔好晒你哋。喂，加油兄弟！雖然我哋未見過面啊，但係關注咗就係車友，一直睇住你哋嘅，一直關注。多謝你照住我哋，多謝你哋。跟住加點讚，用車冇使煩。